大家好，我係馬德禮師傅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講一講華光教。咁咧我咧就係16歲開始咧就學法㗎啦。咁咧因為咧近日咧就咧有啲網上朋友咧就揾我就問華光教嘅歷史啊、華光教嘅問題，所以今日咧就想拍一個短片咧，就同大家咧分享下華光教。我馬德禮華光教係師承鄧學德師傅嘅過教嘅過程咧，可以今日咧同大家咧作出少少嘅分享嘅。咁我哋華光教咧就係分呢個文教同武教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要分2日嘅。第一日咧就係文傳，第二日咧就係武傳。咁我哋咧通常咧學頭3手功夫。呢個頭3手功夫咧，陣間要同大家解釋下嘅。首先咧學頭3手功夫咧就係叫小臂、大臂、反臂。咁咧出邊坊間咧都有其他嘅別稱嘅，可能叫做小臂打、大臂打、反臂打，其實咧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功夫咧，每一手功夫咧都要練49日嘅。咁我哋咧以行呢個水法為主，咩意思咧？因為咧我哋華光教咧就係每日咧就練功。咩叫練功咧？就係好似我哋嘅手機要叉電一樣，就好似我哋南傳嘅法教其他教派，就好似我學嘅六壬神功、茅山神功咁，我哋咧都要食符章嘅。而我哋華光教咧就唔需要食符嘅，我哋將功夫就寫喺水度，加上特別嘅手印咧去增強法力嘅。過教嘅時候咧，準備乜嘢咧？我哋準備啲布啦。布匹咧有特定嘅尺寸嘅，有線啦，有火柴啊，有紅棗啊，咁咧每一樣嘢咧都有特別嘅意思嘅。咁呢度咧就唔同大家一一咧去解釋啦。學功夫咧就係一手一手功夫咁過嘅。首先咧我哋咧先學咗頭3手功夫啦，之後咧師傅就會因應唔同嘅弟子嘅情況、心性而定而傳邊一手功夫。咁呢個一手一手功夫咧就係一個咒語。就配上幾個花字或者一個花字，為一手一手功夫嘅。咁我哋文傳有文傳嘅過功方法，武傳有武傳嘅過功方法嘅。所以咧就必須用文武傳學咗，咁先係代表咧一套功夫咁樣嘅。咁我哋華光咧就係寫水。咩叫寫水？即係將啲功夫寫喺水度咧嚟修練嘅。配上咧特別嘅手印咧，就去增強法力嘅，就有別於其他神功啦，例如咧我學嘅六壬神功、茅山神功咁啦，就係要食符嘅。咁坊間有啲叫做吞符，咁我哋咧就冇吞符或者食符呢個增強法力嘅，主要全部都係行呢個水法為主嘅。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咧解答下啲問題，因為咧有啲線訊啊都有咧私底下咧就係 PM 我問我啲問題嘅。咁我睇下咩問題可以同大家解答下。有個朋友咧就問啦，華光大帝咧係咪財神，係咪招財嘅咁？因為佢話上網見到好似有啲人咧就話華光大帝都係招財嘅喎咁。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睇法。我睇咧華光大帝咧就其實就冇招財嘅，因為我哋華光大帝法當中咧都係以治病啊、驅邪啊、懲治惡人為主，屬於武法嘅一種嘅，就冇招財嘅咁樣啦。馬師傅係咪好似六壬啊、茅山咁，會有法線啊、有腰紅啊、有法印啊咁樣嘅法器咁？咁我呢一脈嘅華光教咧就係冇嘅，就冇腰紅、冇法線冇呢啲咁樣嘅法器嘅咁樣咯。亦都有咧善信咧就提及啦，問我馬師傅華光教咧，之前睇我嘅視頻，我就講到我哋華光教咧就要閉氣嘅喎咁。咁咧可能佢咧就未咁清楚，而家重新再同大家咧解釋下，我哋華光教咧練功夫必須係閉氣嘅，就唔會開聲講咒語或者開聲講説話嘅。一開聲咧就係疏咗氣嘅咁樣咯。我哋華光教咧有咩特色咧？我哋華光教咧以快狠準見稱嘅。咩叫做快狠準咧？可以同大家解釋下。我哋咧用功夫，如果我哋咧要寫到花字再念咒語先出咧，咁就係慢嘅。咁我哋一手功夫咧練上，師傅過咗俾你，你練好之後咧，你要用邊一手功夫嘅時候咧，一諗住嗰手功夫就即刻就能夠用得到噶啦。狠同準係咩意思咧？狠就係話我哋有懲治惡人嘅方法，即係打個比喻就話啦，如果人哋去欺負我哋、去蝦我哋、害我哋係可以容許我哋係用法去還擊翻、去懲治翻呢個惡人嘅。咩叫準咧？因為我哋功夫有分小中大嘅功夫，
有啲功夫要貼身先可以去懲治到惡人，有啲係隔空可以懲治惡人，有啲叫做過山又得。咩過山？即係隔座山、隔埲牆，一樣都可以懲治到惡人。所以我哋華光功夫叫做快狠準見稱，係剛才講到我哋有啲懲治惡人啊嘅方法啊，驅邪一樣係有嘅。我哋華光功夫咧都有對付精怪嘅功夫嘅，因為咧我哋華光大帝座下咧除咗有千里眼順風耳為護法咧，我哋仲有青蛇精、白蛇精、風羅大將軍同埋風火大地神。呢四位神明咧都係主要係驅邪治鬼，而白蛇精、青蛇精咧，我師傅講落咧就係統領住咧就係妖精界嘅，即係意思咧就係妖精都要臣服於佢嘅。後尾佢就歸順咗我哋華光師祖、華光大帝，所以我哋有一手功夫專係請白蛇精、青蛇精，就係咁樣嘅。除咗我哋剛才講到懲治惡人啦，同埋呢個驅邪治鬼之外，我哋華光咧仲係醫病嘅。我哋咧有啲功夫專係咧就係醫病為主嘅，就係請到咧我哋嘅七味仙丹就係治病啊，同呢啲三鎮天地靈咁樣去醫病嘅。華光教咧係好博大精深嘅。咁今日咧先同大家咧分享到咧呢度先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都可以繼續咧 PM 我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同大家再見啦，多謝。